排隊啦，排隊啦，hello，morning，早晨，早晨。好緊張啊呢度。我上啲魚缸小心啲啊！望住上面啊！如果唔係有機會跌嘢落嚟啊嘛。係
玩得咁暢順，就未玩住壞咗，簡單啲句壞咗。跟住我哋就淨係可以度玩到下層呢個滅火筒嘅啫。咁好啦，模擬開始，咁就模擬情景，睇你想係試下呢個滅火筒啊，定係試下後邊嘅後轆啦？有兩個俾你試嘅，就咁樣開始。跟住就有唔同嘅場景，咁你選擇完場景之後咧，跟住就揀合適嘅滅火筒，有泡沫、二氧化碳、水嘅滅火筒同埋乾粉嘅滅火筒，咁應用翻喺每個場合嗰度嘅。跟住模擬呢個就電火啦，同埋你啫嘛。電火，咁我求其揀個啊，我唔揀，啱定錯啊？求其揀個先。係啦，跟住佢就會話俾你聽滅火筒點用。係啦，跟住瞄準啦，跟住按掣，按呢個掣，跟住就向住火焰嘅底部掃射。係啦，咁個 sensor 咧可能低少少嘅，要向下少少先有得玩。係啊，冇俾人玩㗎，都夠。係啦，佢講咗話 danger 點解咧？就因為揀錯咗滅火筒啦，因為電同埋水咧係用水劑滅火筒咧係好危險嘅，會觸電嘅，係啦。所以咧陣間嘅情景上面咧，你要揀翻啱嘅滅火筒去救翻應用翻係適合嘅場景度，係啦，就咁啊。泵係啦，泵乜嘢啊？水冇錯啦，泵水嘅呢嚿嘢叫消防山小朋友摸住呢個啦，即係街井。我哋會街井攞水過嚟俾泵車。正常情況底下會由泵車再俾條水升降台，因為升降台係最近嗰個火警現場嘅。咁我哋泵車就會最近呢個街井，咁然後攞到水再俾升降台，升降台再俾落個大廈度。OK， 一層一層咁加壓，所以去到現場啲水好夠壓力嘅，唔使驚冇壓力。咁好啦，泵車講咗啦，泵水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咪淨係俾水咁簡單？淨係俾水咁簡單？基本上係，基本上係。咁但係咧，佢個重點係咩咧？譬如話一啲火警嘅情況，呢架車會個工作係乜嘢咧？佢會喺地面安排好晒所有關於水嘅嘢。即係由呢度攞水，攞完水呢架車就再俾升降台。跟住，如果個大廈係有自己 FSI 嘅，即係大廈獨立嘅消防喉啊，我哋會再開條水俾嗰個大廈自己用。咁變咗消防員仔跑去後樓梯，然後喺後樓梯攞水，係啦。即係譬如話好高嘅個大廈，30層樓嘅，咁30層樓我哋點算啊？啲水喺邊度嚟啊？有冇人答到？你30層樓高啲水邊度嚟？大廈嗰個咧？好，我聽到個答案係正確嘅。你哋每一個大廈都有一個水缸嘅，水缸嘅水其實非常夠用嘅。只要你唔係好誇張，一般嘅火警，我諗一個水缸閒閒地用半個鐘頭以上嘅。然後就呢半個鐘頭就俾我哋買時間啦，就喺街度用街井經泵車經升降台再供水上去。OK， 咁佢嘅作用除咗頭先我講嗰啲之外咧，佢仲有啲特別嘅功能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某啲地方都有個中途泵嘅，會再加個泵。好啦，咁啊除咗大廈之外，平地都係供水啦。呢一架車可以出到泡嘅，咩叫出泡？譬如話車火，如果架車漏電油，咁我哋落水去救會點啊？落水去救一救，咁啲電油會浮噶嘛？浮完之後，咁咪跟住啲水嗰個範圍即刻會擴到好大。所以如果有電油呢啲咁嘅危險咧，我哋會用泡去救嘅。咁呢架車內置有個出泡嘅功能，而呢個泡嘅特點就係咩咧？佢可以好快咁膨脹，同埋佢好黏嘅，變咗即係我射落埲牆度，佢會黐住埲牆嘅，佢唔會話射落去就卜一聲跌晒落嚟，佢好黏嘅。OK， 咁如果射落架車度嘅話，佢會成嚿嘢咁冚住嗰架車，好快就夠熄個火㗎啦。咁呢一架車主要嘅功能都係供水同滅火。好啦，供水同滅火。好啦，特別少少嘅咧就隔離嗰個大廠啦。我轉頭再同大家講。好啦，望下先睇下有冇人睇到先。好啦，轉頭啊！你要我半個鐘頭到，你見到我喺車尾，你就過嚟揾我啦。唔辛苦，唔使特別加插嘅呢個環節。
Don't get too close. You're gonna scare 即係佢而家要有兩隻，咁啊但其實都唔係兩隻，佢下年佢2月就已經大。因為我而家手頭上有一隻